感冒未清好，對唔住啊大家。之後就有少少肚痛，係多謝你哋，你哋真係好貼心。病咗幾耐咁啊？都唔記得咗。上個禮拜咪喺度見到先冇乜事未㗎？少少，但係我以為得咗之後，因為嗰陣時都有少少咳，但係之後都有好似冇事，之後我就以為冇事，係。你有冇睇醫生啊？之前有睇，然之後今日有少少，可能尋晚瞓得唔係幾好，暈暈地，所以就啱啱跌低咗，真係好瘀啊！大家記住要保重身體啊，係啊。我應該唔係，我休息得唔係咁好啫。但係你病嗰幾日有冇休息啊？公司有冇俾假？我覺得冇嘢，所以我都冇同佢哋講。我哋冇同公司講。我覺得因為我唔想令到佢哋太擔心，即係好似好似因為係，所以同埋我自己又覺得冇嘢，所以就冇同佢哋講。我再睇下。發燒嗰啲啦。有少少興咯，不過冇事。唔使驚，我應該冇事啊。出埋啲。兩樣都有。唔係啊，因為我即係個肚即係咁樣攣，即係佢攣下，然之後咧，好搞笑。我忍住咗啊！少少啱啱食咗保濟丸同埋胃藥，之後而家好咗。